以下節目涉及不同性取向內容，敬請留意。留意咯！咩嚟㗎 Ladies and gentlemen， 今晚自己人遇上 Brian 梁兆輝，仲有我哋 Tina、小紅 Simon、Uncle Maggie、阿朱同埋 Coco， 自己人一開，亂事自然來。我覺得今日嘅專題好啱我嘅何車，大家好啊嚇！點解打招呼先？係咯，點解你唔打招呼咧？突然間屏幕鏡頭㗎嘛 Hello， OK，嚟到3個星期自己人嘅即係2.0嘅錄音啊嚇，OK，點解咁啱我咧？因為係講翻舊時嘅嘢啊。哦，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專題就係回到90年代啊嚇！90年代應該在座有冇人係未出世㗎？梗係唔好啦。我唔怪唔知我哋有個即係新面孔嘅嘉賓啊！係喎，係咯，即係呢啲啊，即係熟口熟面啦。應該出咗世啦。 OK，嗱點解咧？嗱捉住咧就係本地誒，應該大家即係我諗 community 對於佢都係熟口熟面㗎啦。因為其實即係都係本地誒同運界裡面嘅，都係算係最早期。我諗因為90年代你係十分一會，我淨覺得你有乜可能係曾經係十分一會啦？我真係覺得好得人驚。我就細個嘅時候加入十分一會嘅。但係你嗰陣時幾多歲先？讀緊大學咯。真係我覺得，喂，你至少應該細我一橛啦。有乜可能你係曾經係第一代十分一會裡面嘅成員？唔係啊，我應該係第三代㗎啦。我第三代。嗱 Connie 啦 ，OK，Hello 大家好。除咗係本地好積極啊咁多年嘅威同運分子之外咧，參與過唔同嘅同志組織啦，亦都曾經係即係同志遊行嘅搞手啦。OK，搞到而家我哋淨係等待緊幾時可以再上街啦。係冇錯。總會等到一天嘅係咪？係啊。OK，嗱點解租阿 Connie 上嚟咧？轉頭呢位新朋友仔慢慢由你去介紹啦。咁樣事緣就係嚟緊咧，即將會有本地一個，其實唔係即將添啊，係今日第一日添啊。係啊，冇錯，今日第一日，大家一定要過嚟啦，就係呢個今夜星光燦爛90年代嘅同志文化展覽。OK，轉頭我哋會慢慢講啦，到底有啲乜嘢啦？其實嗱，呢啲相片咧，其實都係阿 Connie 喺呢一個展覽裏面咧提供嘅。OK，叫今夜星光燦爛，英文就係 Starry Nights 啦。係。個副題係咩話？香港90年代同志文化展。冇錯。點解揀90年代？我自己覺得咧，90年代係最有機會係最星光燦爛嘅一個年代，嗰個年代係有機會係最多同志文化蒲點嘅時候啦。我哋喺歷史上面有核實到，大概揾到80至90個蒲點嚇。另外咧，同志團體都相當多喎，差唔多有20-30個。咁所以我哋好想知道咧，就係喺呢一個年代，特別係喺互聯網啱啱興起，其實大家上網咧，可能都揾到少少90年代嘅歷史嘅，但唔多嘅嚇。有少少碎片化，咁我哋想好具體咁去睇下，其實90年代嗰個同志文化係點樣精彩法咧？係嗱，論到搞基，就梗係唔係90年代開始啦，係嘛？即係呢個搞基文化就源遠流長啦，係咪先？我諗越居人都應該開始㗎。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數，譬如話外國嘅平權嘅真正起點咧，譬如話英美咁先算啦。我諗即係由石牆事件啦，即係60年代末啦。但係我覺得你揀90年代都好，因為我覺得如果真係要去講香港嘅同運歷史嘅開端咧，應該就係91年嘅即係同性戀非刑事化啦，嗰陣時嘅麥樂倫事件啦。所以我覺得你揀由90年代初開始個 framework 都好啱，即係平權嘅開端咯。係嘛？同唔同意啊？係啊，完全同意啊！嚇，因為正喺之前咧，我哋一定知道咧，有好多前輩，即係譬如小明雄啦，大家都好聽過呢個名字。佢早喺80年代咧，就已經係即係好努力為香港咧去爭取一啲平權咁樣。咁但係截至90年代係一個好 dramatic， 係一個我覺得好劃時代一個年代嚇。頭先啱啱咧，即係呢本咧就香港絕版嘅其中一本好重要嘅小明雄嘅著作
作啦，同性愛問題30講，但我知道Brian你有更加早嘅一個版本。佢拎住嘅時候咧，我就話：喂，我倉底真係有喎，但我拎上手嘅時候，第一時間覺得唔好對路啊！點解咧？我屋企嗰本其實好薄依依嘅喎，因為我嗰陣時咧做仔嘅年代咧，我真係喺嗰啲樓上書局咧，即係仲要好鬼鼠入到去咧，買完之後咧，是鬼但攝多2本 magazine 咧，即係底面包住，然後先至去俾錢嗰隻咧。我本好薄嘅喎，點解你本咁厚嘅咧？係啦，就係因為我已經係第2版㗎啦，遲咗買啊！即係我本係第1版，係啊，因為第2版就係30講，而我個咧就係第1版咧就係25講，係啊，我仲老啲。其實咁即係你少咗5講啊！你少咗少少嘢啦，你蝕咗啦。嗰5招你應該冇學齊啊，係咯，可能係新招嚟㗎。真係新笨啊！OK，嗱，我嘅起點都係咁，因為嗰陣時即係喺香港有幾多真係以即係同性戀嚇，即係 homosexuality 嘅本地刊物真係冇嘅，絕無僅有。所以嗰陣時我突然間咧。即係其實我之前都認識阿小明紅，因為嗰陣時我都拜讀即係酷愛噶嘛。咁佢喺裡面咧其實係有專欄噶嘛。係冇錯。我係有睇嘅，即係鬼鬼祟祟咁樣咧。同埋因為佢個名叫小明紅咧，好有想像力啊。係啦，究竟佢係外國人啦，定係即係香港人咧？咁樣咁啊，其實佢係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嚟嘅嚇，去咗美國讀書，跟住喺80年代咧翻到嚟香港咧，去為香港嘅同志平權努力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呢個展覽咧都會有好多類似咁樣嘅一啲絕版嘅文物咧係會展出嘅。係，你有冇見過小明紅啊？有見過2次啦，我諗。我訪問過都比較後期，係啊。我就喺千禧初嘅時候，因為我嗰陣時即係搞咗一個網上面嘅 gay station 啦，OK，咁即係網上電台咁樣啦。我真係炒多個小明紅啦，然後就上嚟即係同佢做訪問咯，即係喺佢生前 OK。咁啊，終於我發覺原來筆名同真係2件事咯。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個感覺係點嘅？你幻想中嘅小明紅係點樣嘅咧？小明紅一個哥哥啊，好有幻想，小明紅啊嘛，即係同埋好日本化咁樣咧。佢係一個好敦厚嘅叔叔咯。佢通常為人津津樂道咧，就係佢撇鬍鬚啦，同埋佢嘅短褲嘅，同埋都幾豐滿嘅。OK， 都係啤啤嚟嘅，其實係啤啤嚟嘅。唔係，我未見過佢啊，但我想像中都係咁嘅樣嘅，因為小明、小紅咧，呢啲都係細路仔比較得意啲嘅造型嚟嘅，即係我覺得，所以佢應該都唔會走一啲好哇好飄逸嘅路線咯，應該都係。唔係，所以我哋都有小紅 Simon 啊，都係小紅㗎嘛，唔可以咁樣比較嘅。呢個真係我哋平權嘅始祖嚟嘅，同埋你要即係去翻嗰個年代咧，去翻嗰個 context 咧，其實係好勁。即係首先嗰陣時係冇關於同性戀嘅任何嘅即係本地嘅刊物啦，然後跟住其實佢嘅封面就係咁啊，即係嗰隻擺明居馬同性愛問題30講咧，其實我覺得好勁嘅嗰陣時。但係我好有興趣，可唔可以抽一講咧？究竟係即係會有啲咩問題？你慢慢望下。好，你哋講住先，我揾下啲。講多少少有關，即係譬如話今次除咗有刊物啦，我見到你有好豐富，都拎咗一啲上嚟，我哋轉頭可以慢慢去即係show 俾大家睇一睇，我哋曾經走過一啲嘅歷史啦。即係除咗係有一啲咁樣嘅文獻啊，即係展覽之外，仲有啲乜嘢咧？我見到你哋好多嘢嘅program 裡面有講座有成嘅。係啊，冇錯。除咗有歷史文物啦，另外而家我哋見到咧，就都有一啲好重要嘅歷史嘅相片啦。咁因為咧，我哋揾到咧，可能係有機會係第一間即係基吧。係啦，就叫華生酒吧，唔知大家有冇去過？1957年喺尖沙咀嘅康和里嗰度開業嘅。OK， 係啦。嗱，咁因為即係 Waltzing Matilda 啊嘛，你講緊，其實嚇即係 Waltzing Matilda 咧，其實就係喺嗰度應該算係油麻地佐敦啦。OK，康和里嗰度啊，因為其實之後有幾個唔同嘅地點，又係叫做 Waltzing Matilda 噶嘛。係。咁但係第一代我梗係冇去過啦，第二、第三代我應該去過嘅，即係其實而家佢個裝修都係保留翻原先1957年咧石牆咁噶嘛，係嘛？係冇錯，即係凹凸凸咁噶嘛。係啊，你有冇去過？你未出世咯？梗係冇啦。我淨係記得你哋講過咩尖沙咀一間Wally Mac 嗰啲噶嘛，係咪即係類似嗰種咁嘅風格咯？我聯想中就係咁樣舊地啊，即係入到去都係冇乜人咁，所以我真係冇去過。係啊，之後係變咗 Wally Mac 啊嘛，其實係冇錯啦。其實華生酒吧未必大家都好後生啊，未必去過啦。其後咧，佢賣咗盤咧就俾另一個老細，之後咧就係大家好熟悉嘅 Wally Mac 啦。係啊，咁所以 Wally Mac 咧都好喎，佢
佢將原有即係外牆嗰啲即係石牆咧保留其中咧，因為我覺得嗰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landmark 嚟㗎嘛。咁我哋就因為呢個 project 咧，亦都即係好彩。Watson Matilda 而家係啦，好彩咧，我哋就揾到呢一間酒吧個老闆嘅女。係啦，揾到佢個女，佢好開心，因為佢好驚訝咧，竟然香港人咧係會將呢段歷史嘅 recognize 寫翻佢爸爸嘅歷史出嚟。OK。咁於是咧，大家喺網上咧，應該如果揾華生酒吧咧，應該會見到頭先嗰張相，就係一個外牆嚟嘅，即係外觀係啦。咁佢個女咧就因為知道咗我呢個展覽啦，所以特別咧捐咗4張相咧，係應該係從未曝光嘅，就係酒吧裏邊嘅相。大家如果想睇咧，就可以過嚟我哋展覽嗰度會睇到呢個從未曝光嘅室內嘅。會唔會見到當其時啲客咧？會啊，同埋會見到阿爸爸同埋媽媽都喺度嘅。係啦，去款待啊。我都覺得好有興趣喺50年代末喎，然後開間嗱，即係雖然佢冇講到埋基吧啦，咁但係其實個 clientele 都係即係同志中人嘛。咁啊，但係兩夫婦嚟嘅喎，點解佢哋有呢個興趣咧？即係到時會唔會喺展覽裏面都會會唔會請到個女女嚟？有個現身說法咁講，佢就因為而家喺澳洲啦，咁所以咧就睇下我哋可唔可以安排到 online 啊？咁但係佢都好有趣咧，同我哋講咗一段即係以往即係爸爸嘅一段歷史啊。點解會出現成為一間即係主要係水兵啦、海軍啦，係啦，同埋水手會嚟嘅好受歡迎嘅一間基吧啦，咁樣。係啊，所以就好華洋雜處啦。係啊，完全係我哋想象中嘅以前嘅香港。係啦，即係嗰邊廂就有灣仔，呢一邊就有尖沙咀嘅 Watson Matilda 嚇，OK， 咁啊即係雙影成趣咁樣啦。咁所以我哋曾經走過歷史嚟嘅，即係我都可以 recall 咧，我去嘅第一間基吧咧，其實就係 Watson Matilda 嘅第二代嘅 Wally Mac，即係嗰陣時未有 internet，即係我係靠拎住尖沙咀嘅地圖咧，咁就係有一下就放咗學之後，我諗係5、6點鐘。咁我就去喎，咁啊摸咗好耐都揾唔到啦，因為你知康和里其實好難揾噶嘛。OK， 終於揾到嘅時候咧，我見到個門口，跟住我就掉頭走啦，因為我好驚，我唔敢入去。你見到啲乜嘢啊？係咩都見唔到，但係就好驚入去，於是乎就真係走咗咯。我第一次去基吧係冇入過門口咯，即係去到門口出面咯。咁你都已經好勇敢噶啦，即係展開第一步啦。冇錯，唔係因為其實都偷望裏邊嘅，其實都驚㗎係，都唔偷望唔到㗎。即係你趁嗰啲人開門啊、閂門嘅時候咧，及少少啊嘛。唔得啊，太驚啊！驚人開門嘅時候咧，咦識嘅點解咁樣咧？唔係嗰陣時細個時候咧，其實咧有好多一啲咧好唔合邏輯嘅恐懼嘅，你唔知驚咩嘅。咁總之見到個門口 ，OK， 好似完成咗嗰個心願啦，咁啊可以走得啦，揾到啦咁樣咯。都係嘅。如果我第一次去嗰啲 PP 啊，以前去嗰啲 works 咧，我都驚㗎。即係當然有人帶住啦，但係踏入去嗰步第一刻咧，你覺得你驚啊，定係人哋驚你？係咯，嗰陣時我好純良嘅，嗰陣時 Coco 未出世嘅喺個肚入邊醞釀緊，即係其實嗰啲重門深鎖好大個鐵門咧，同埋佢哋搞到啲燈光好昏暗咁樣噶嘛，即係永遠咧好似入邊好似有啲奇怪嘅嘢發生，令到你好恐懼咁樣。係，結果我哋終於第一次去基吧先發覺係冇奇怪嘢發生，係冇嘢㗎，係好失望咁樣，只係冇人理你啫。只不過係多啲男人，基本上冇人理你。OK， 嗱講多少少嗱，不如喺呢個時候咧就介紹另外一位嘉賓啦。好啊，係嘛？係阿麥子係咪？你好，你好。歡迎嚟到自己人啊！喺今次呢個90年代嘅即係同志文化回顧展裏面咧，你負責咩啊？我係負責係其中一個策展嘅成員咯，係啦。咁我有負責譬如幫手去編輯一啲 blurb， 即係大家會喺網上面見到嘅宣傳刊物啦，係啦，策展嘅展覽內容啦，係跟住然後譬如其實我本身係 GOTV 嘅成員嚟嘅，我哋 GOTV 嘅本地嘅係啦性別小眾嘅媒體啦，都係。咁我係其實我哋同即係香港同志運動歷史研究計劃合作，咁所以先促成咗呢一個。就首先係做咗個數碼地圖，然後再促生咗即係呢一個今次嘅展覽咁樣。係，因為我從來都覺得咧，香港咧，即係其實去寫即係我哋嘅同志文化歷史咧，係冇規劃化嘅。
從來冇人咧真係走出嚟咧去 archive 嘅。咁我覺得其實係我哋好需要去做呢件事，因為冇主流嘅人咧去記錄我哋嘅歷史嘛，即係我哋更加要加把勁啦。所以我覺得你哋真係要好好保存咯，同埋唔係淨係做一次咁簡單，即係其實係要枕住做。係咪啊？巡迴梗係要啦，香港九龍新界咁樣做啊，係啊，咁多區都要做啊，因為後生嘅人，即係我諗甚至你作為策展人後生嘅，你都冇經歷過嘅其實。係，我完全冇經歷過呢個年代嘅嘢，所以即係都係睇，即係透過文獻啦，同埋真係我哋有訪問到好多即係活躍90年代嘅一啲同志嘅無論係 gay lesbian 甚至係 drag queen 咁樣係啦，都有訪問到嘅係，所以就大開眼界咯，真係。咁所以就算你作為策展人啦，但係睇翻呢啲你冇經歷過嘅一啲歷史啦，即係我 suppose 啊，我當你都係自己人嘅一部分啦，因為你 G.TV 噶嘛。係啦，咁你會唔會譬如話有一啲嘅歷史，你而家即係作為自己人去睇翻嘅時候，你都會覺得啊，原來就有一個咁樣嘅階段嘅咩？有冇一啲都令到你好詫異嘅咧？其實都 echo 翻我哋今次成個展覽叫今夜星光燦爛啦，即係因為真係好難想像曾經香港嘅同志文化係咁星光燦爛咯，真係五光十色啦！嗰個年代係因為就譬如我哋去了解翻就係一般我哋講 gay 嘅 culture， 好多時候都係會集中向中環啦，即係而家其實都係好多 gay bar 就會喺中環呢邊咁樣，或者港島區啦。但係我哋透過呢個計劃係知道原來其實係九龍係啦，即係甚至係離島。沙灘又好，色情戲院又好，即係唔同階層去嘅一啲公共嘅廁所啊、公園又好，其實呢啲都係當年好活躍嘅一啲即係同志嘅鋪點咯，係。我都覺得你哋改得好嘅，即係今夜星光燦爛咧，即係喺嗰個年代，當然係比較保守嘅年代啦，即係我哋嘅 visibility 咧係相當之有限嘅。但係就算唔喺公眾嘅視野，即係之後咧，我哋都其實有自己好暗度陳倉啊，用盡我哋嘅方法捐窿捐罅，揾到自己嘅性空間啊，然後用我哋嘅方法去精彩咯。即係上一代嘅人，我覺得。即係其實無論個即係世代係幾咁保守都好咧，你阻唔到大家搞基嘅，你阻唔到大家繼續燦爛嘅過自己嘅生活模式嘅係嘛？係啊，冇錯啊，所以呢個係一個你好想像唔到、估唔到嘅一個好精彩嘅年代咯嚇。係啊，我哋嘅展品咧，其實早去到80年代。去到90年代都會有嘅，係。咁而且應該有機會會係第一次咧，喺香港有一啲實體嘅展覽出現嚇。係，同埋我覺得更加好咧，就係話其實真係可以呢啲刊物咧，即係雖然好珍貴啦，有啲可能已經係即係 final 嘅 original version 咧，可以摸上手咧，其實係另外一件事嚟嘅，係嘛？即係今日所有都係 digital 啦，即係數碼年代啦。以前啊，我哋所有都係啲小冊子啦，係嘛？今時今日就打上機 app 識人啦。以前我哋喺外國，我哋靠買一本 Spartacus 嘅，喂呢個咧叫咩？觸摸雜誌我都未見過喎，喺香港㗎。係啊，呢個係其實係有一個同志團體叫 Horizon 咧，即係同志熱線啦、輔導啦，咁佢個負責人搞嘅一份英文嘅雜誌嚟嘅，嚇。咁所以曾經喺90年代咧，我哋而家叫 Zine 啦，一啲獨立嘅雜誌刊物啦，咁喺當時咧係無論中文、英文、男同志、女同志，其實喺你隨便可以喺二樓書店啦，或者係一啲gay bar、gay disco 攞到，可能都有20-30份。有20-30份啊？係啊，咁多係啊，因為包括一啲獨立嘅刊物，即係個人自己會出版啦。咁另外就係當時嘅一啲同志團體，佢自己又會出版嘅喎，佢哋團體會出版嘅會刊啦咁樣，咁另外就係正經嘅啦、色情嘅啦，即係情色雜誌啦又會有啦，咁所以相當精彩。係啊，真係都幾燦爛下，幾繽紛啊，有好多即係唔同嘅渠道嚟到去即係去傳遞呢種嘅信息啦。嗱，我哋咧今次即係去同大家介紹呢個今夜星光燦爛嘅90年代同志文化展咧，我哋分上下集好嘛？咁啊，首先咧，即係策展人啦 Connie 啦，仲有就係阿麥子啦 ，OK， 阿麥子即係不如喺呢個上半部分咧，同我哋集中火力講多少少有關 lesbian 喺90年代嘅即係同志文化歷史係點樣？頭先都係承接翻頭先講，即係如果係特別係比對翻而家今日嘅 lesbian culture，所以我都唔敢講好多，因為即係我對 lesbian culture 都係其實 through 呢個歷史計劃再了解得多啲，即係今昔嘅對比啦。係，我覺得係其實都幾打破我或者我身邊咧好多，就因為參與其中都有啲 lesbian 嘅朋友啦，即係我哋互相交流嘅時候都會覺得係打破我哋對今日 lesbian 嘅 stereotype。
因為可能好多時候我哋講 lesbian 就會覺得好接啊，喺屋企玩貓啊，唔出街嘅。有個版俾你睇，有我都個版俾你睇。喺屋企好接嘅嘛，喺屋企玩貓嘅。所以亦都大家會見到，譬如即係我哋對比巴咁樣，永遠都係講基巴。係咁香港好少 les bar 啦，當然即係而家尤其是疫情後即係執笠咗好多啦，係。但係即係透過今次成個歷史計劃，你睇翻原來以前嘅 les bar 係可以咁繽紛燦爛，因為我哋有訪問到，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就係有個全江湖有個稱號叫做銅鑼灣兩大靚 TB 咁樣啦。係咩？係啦，其實就係兩間好出名嘅 les bar，係即係佢哋即係兩個老闆都係一個 TV 咁樣嘅形象，係啦。咁佢哋就係今次就係我個 Connie 就 contact 到佢哋，然後就做咗呢個我哋同佢去訪問咁樣啦。哦，你真係揾到佢哋兩個？係啊，冇錯啊。嗱，因為我覺得難嘅地方係咩咧？因為真係講緊90年代啊嘛，即係有譬如小明雄已經即係唔健在啦，咁所以好難揾到佢即係親自去講翻嗰段嘅歷史啦。亦都今時今日你知道啦嚇，就算以往喺即係同志文化裏面係幾咁 active 嘅，好多都走咗啦，即係走咗嘅意思，即係可能移咗民啊，已經唔喺香港啦。咁所以要揾翻即係當事人去講歷史係好唔容易嘅喎。係啊，所以而我發現咧揾翻佢哋出嚟講咧，佢哋又好開心嘅喎，因為咧已經好耐冇人同佢叫佢哋咧去分享翻當時嘅經歷啦。係，同埋我哋開始老咗又會中意話當年咧。唔係，咁我都記得有人願意嘅。聽幾開心係咪先？因為當頭先阿麥子啱啱講緊銅鑼灣區嗰兩個靚仔 TB 咧，我確實咧，雖然我未係去到好蒲嘅嗰個年代90年代嘅時候，因為未係好有錢啦，就係啲好靚妹嘅學生仔啦。咁但係咧，你都會為咗喂今日佢好似過嚟會喺個巴度 bartender 會教啲嘢飲喎，咁大家係真係會瘋魔地去㗎。追星咁樣。係㗎，同埋嗰陣時我覺得咧，我有印象嘅喺銅鑼灣區啦。嗱，而家好多時候啲巴咧其實係上樓㗎嘛。嗰陣時其中有一間咧係地鋪嚟㗎。嗱，我就想問啦，頭先講香港第一間基吧就係 Watson Matilda 啦。咁根據你今次呢個展覽咧，香港第一間 officially 嘅 lesbian bar 咧？哇！呢個真係要問翻我哋嘅當然就係 secret party 啦。我真係 secret party 啊！係啊，係啊。你可唔可以講下嗰陣時 secret party 嘅位置喺邊啊？銅鑼灣嗱，佢咧有個別名叫6樓嘅，我哋就話上6樓啦咁樣。咁所以咧，佢其實咧就喺銅鑼灣一間商業大廈嘅6樓。咁大概咧其實都唔係好大嘅呢間les bar。咁後嚟咧佢改咗名叫 Virus， 可能咧就更加多女仔認識啦。係啦 ，Virus 就多人識啦。OK，係啊，即係同來 lesbian bar 咧都係細細間嘅，其實基吧都係啦。OK， 基本上都係咁啊，細細間豆潤咁樣啦。但係即係以前我哋都曾經講過啦，即係 lesbian 嘅蒲法咧同 gay man 嘅蒲法就真係兩件事嚟嘅。即係 lesbian 咧，隻硬係咧即係結伴成群咁去嘅。哦，都係嘅。gay man 好多時就會單打獨鬥咧，咁你先有機會識到人噶嘛。係咯，即係變咗你哋係一堆咁樣嘅。但係我覺得係 lesbian 比較多時候佢哋係as一個 community 去呢啲咁樣嘅 bar，即係話，所以當然會有獵食嘅，即係大家都會食色性也咁樣去溝下女咁樣啦。但係更多即係我透過訪問翻兩個老闆啦，俾我感覺係佢哋真係好似一個大家庭咁樣。聯誼多過基咩就多數獵食咧。我唔敢講，你夠膽可以咁樣講嘅。聯誼就靠去船河啦、船 P 啦，係啦。唔係㗎，gay man 去到邊度都獵食嘅。OK，佢哋做乜都係為咗獵食嘅啫。我話俾你聽，去遊船河又好，去公廁又好，去電影節都好啦。係我哋蒲嘅模式真係好唔同，所以真係唔可以溝埋一堆嘅。因為我好想分享多少少就係當時 les bar，我哋就會即係聽到啲老闆就係分享逢年過節佢哋會有啲咩特別活動啦。我真係好大開眼界。例如有咩？佢有 TB 比賽啦，係比賽啲咩？我哋仲好似聽聞泰國有個選 TB 比賽。唔係類似呢啲咯。就係類似呢啲啦，選你咯，就係選最大家最受歡迎嘅 TV 出嚟咁，即真係好認真，而且唔係好兒戲咁樣，係會有好多 round 嘅競逐，你真係好似選香港小姐咁樣嘅係，就或者係有譬如 fashion show 咁樣啦。當時即係當然同志其實好多都係從事藝文行業咁樣啦，係咁然後係真係佢哋係自家製，其實好似 drag queen 咁咯，真係自己縫啲衫，然後就大家開眾志成城咁樣就搞一個時裝表演。咁樣，而當時嘅老細，因為佢自己本身喺娛樂圈都有識一啲經理啊，即係娛樂圈中人啦，亦都請翻當時嘅一啲經理人去做呢啲比賽嘅，即係去 judge 係啦，咁就係即係唔知最後又會唔會有啲聲譽嘅機會咁樣啦。咁但係
即係件事係你會聽到真係好認真，係搞成個月咁樣係去做一個咁樣嘅活動咯。係真係好難想像。同埋即係舊有年代嗰啲即係 TV 真係好鬼剔糖嘅。我諗就係我都行咧時光倒流咧去望一望到底係乜嘢場面咁樣咧，即係等於喺紐約就會有即係所謂 ballroom culture 啊，香港有選 TV 啊選舉啊。唔係今次嘅展覽入邊咧，我都自動獻身嘅。其實即係頭先你哋講嗰個 drag queen 咧，我都不能夠不提啦。其實今次咧，我會畫出我嘅師傅咧，就係我師傅嘅嘅服裝啦，同埋都會，因為其實佢係一個90年代都幾活躍嘅變裝皇后，而係喺澳洲嚟嘅。叫咩名啊？阿 Gregory 咧，Gregory。OK。咁其實即係我其實90年代已經識佢噶啦，但係我後來有幫佢做過少少嘢嘅2000年頭嘅時候。咁但係因為佢就2010年嘅時候離開咗啦，咁佢個 shop 就喂真係好傳奇嘅，即係啲明星係去租衫啊、借衫啊，陳慧琳嗰啲頭飾啊、印尼嘅服裝啊，即係諗下呢兩個人啲衫都應該唔嘢少嘅，都係喺嗰度做嘅。咁其實有一啲服裝咧，我係 keep 咗嘅。咁所以今次嘅展覽入邊咧，我都會即係 share 一兩件出嚟啦，然後亦都會有一啲佢嘅照片咧，因為其實我相信香港成長嘅小朋友咧，真係唔知道，即係可能我就即係佢識我啦，但係唔識到點解嗰個咁靚嘅，點解嗰個啲衫咁好嘅啫。其實因為我就係即係結識咗 Greg 之後，我就知道做一個 drag queen 係要需要啲咩特質。咁我又希望亦都憑呢一個即係 exhibition 咧，可以俾大家即係見到其實90年代係一個咁好嘅 drag queen，其實係都好前衛嘅。當時其實都係好多人見到佢都係哇咁樣㗎，即係好，亦都係一個好神秘嘅人嚟嘅，未必你咁容易見到佢啦。以前都冇必有人識佢㗎，係你要喺中環玩開你先識佢。係啦，咁都係 party 裡面嘅即係。social butterfly 中堅分子，同埋即係佢嗰間即係公司啦， House of Siren 係啦 House of Siren 啦，即係結束營業之前，因為佢走咗啦。係咁我都即係臨尾咧喺佢結業之前，我都去過。我淨嗰個覺得個 House of Siren 咧根本唔係一間公司，根本唔係擺衫嘅地方，係一個 museum 嚟嘅。係㗎。哇！佢擺嗰啲衫淨，哇！即係成件事，我淨覺得根本要保留，要保育就要保留一間咁樣嘅嘢。係㗎，所以佢有一堆衫喺我屋企嘅，但係我已經10年冇靜雞雞咁偷咗唔還啊！唔係啊，因為當年我同其他 drag queen 啊 Tina 聽到佢要拆啦，或者啲嘢要抌啦，跟住我哋話：哎呀，好唔捨得啊！跟住我哋走去咧，就搶咗翻屋企。因為如果你唔攞咧，佢就抌咗佢噶啦。但係嗰陣時我哋因為太有感情咧，因為嗰陣時我哋有幫佢哋做嘅，我哋兩個都有，所以就 keep 咗一堆喺屋企。咁但係我都擺喺度咧一段時間冇喐過，咁所以都趁呢次機會咧，即係復修一下，然後拎出嚟同大家分享一下嘅。OK，House of Siren 啊 ，Gregory 啊，精彩嘅一啲好繽紛、好靚、好妖豔嘅一啲即係服裝啦、服飾啦。嗱，但係講緊女同志文化咧，我都要問下 Connie， 因為嗰陣時即係譬如話，即係最早期第一個香港嘅即係同志組織就係十分一會啦。咁我都識即係創辦人啦。OK，咁但係全部都係 gay man 開始噶嘛。你應該係第一個女同志加入第一個香港嘅同志組織，然後就喺一班嘅 gay man 嗰度，我要開女子組㗎咋係嘛？唔係㗎，其實我入去嗰陣時都係好細個嘅啫。咁我入去嘅時候咧，就已經有女子組㗎啦。哦，已經有㗎啦。係啊。咁已經識咗第一代同埋第二代嘅女子組組長嚇。咁我入到去就做個小義工開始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十分一會嘅朋友咧，其實十分一會嘅前輩咧，其實我好尊重佢哋，就係因為咧，佢哋好早已經覺得咧，男女同志咧係要一齊去營運呢一個團體嘅，係啊，咁所以佢哋都好特別地咧，就零零舍舍有個女子組，係啦，但係就冇男子組嘅喎，因為唔使啦，啲男人夠多啦已經，基本上係啦，即係等於好似晚同軒啱，佢係過即係今個年頭係11週年啦，咁佢都係 start 係即係專係照顧即係年長嘅男同志啦，最近今年佢正式宣布係會有女子組啊！係啊，我見到佢哋都好積極，每個月都會有活動舉行喎。係啊。OK， 咁啊問翻阿麥子啦，即係除咗係即係女同志嘅蒲點90年代啦，仲有啲乜嘢咧？女同志嘅文化，因為從來我哋覺得咧，尤其是喺嗰個年代咧，女同志係比較 homey 啲啦，即係深閨啲啦，即係通常站出嚟喺即係譬如傳媒裡面去爭取同志平權嘅都係男同志居多啦。嗰陣時唔可以露真樣啦，唔係佢哋介意喎。而係唔知點解嗰陣時嘅傳統嘅電視都係覺得，咦，男同志啊，我哋要打格啦、轉聲啦，
又或者淨係播你嘅黑影啦，即係個 silhouette 咁樣啦。咁你喺即係抄呢啲舊有嘅文獻啊資料嘅時候，同埋歷史嘅時候咧，其實可唔可以披露多少少嗰陣時女同志嘅面貌？我哋除咗頭先即係訪問翻啲真人，就係到底啲巴活動嘅據點係點？其實即係頭先回應翻，即係順接翻 Connie 頭先講，就係佢參與咗同志組織，跟住就發現係啦，入邊就比較少關於女性嘅，即係女同志嘅嘢可以做到啦。咁所以佢即係應該你當時就自己又另起爐灶咁樣嘛，係就係搞咗刊物，就係女同院，係就係其中一個女同院啊，係啊，我諗女同志同男同志運動嘅發展其實喺香港都幾唔同嘅。咁男同志好明顯啦，因為男性性行為非刑事化啦，同埋愛滋病嗰個嘅威脅啦，令到即係男同志好勇於走出嚟去講佢哋嘅故事。女同志咧，我哋會發現咧，喺睇翻歷史咧，其實嗰個年代咧，正正亦都係咧90年代香港婦女運動、性別運動好火紅嘅年代，所以變咗咧 lesbian 咧比較多咧就參與咗喺婦女運動當中，係即係譬如我哋都揾到啲文獻，譬如新婦女協進會佢哋嘅自己一啲會訊啦，係其實都有即係唔係淨係探討婦女解放、女性解放問題，都接觸到係就係譬如女性之間一啲即係同志嘅情慾啊，係即係或者唔係淨係女同志啦，甚至係當時亦都有啲人開始思考，譬如雙性戀，當時其實仍然都係一個好新嘅概念啦。喺香港都已經有人去寫啲咁樣文章去介紹俾大家，或者反思而家香港成日文化面貌係點樣咯。係啦，因為我覺得即係回想翻90年代初咧，促成有關即係本地嘅即係平權運動嘅開端咧，一定係同嗰個91年嘅同性戀非刑事化啦。但係點解好似冇乜女同志嘅身形咧？我覺得亦都係歸咎，因為其實呢一單嘢咧，就算最終即係已經係非刑事化都好啦。但喺整個討論裏面咧，其實好似冇女同志嘅份兒嘅。因為就算嗰個即係同性戀即係肛交行為覺得係不違法喺91年之前啊，但係因為嗰樣嘢好似唔牽涉女之間嘅性行為嘅喎，因為好似喺個法例裏面咧，唔覺得女嘅性行為係粗獷性行為啦，亦都唔當你哋係性行為啊。係我哋即係不嬲女同志都係不被看見嘅。係啦，即係嗰隻即係於是乎就係好奇怪就係你又唔係 against 我嗰個 law， 但係你亦都當我不在眼內啊。其實好似係唔存在嘅。係啊，你講得好啱啊！所以當時一班搞手咧就會咁樣講，就係對於男同志係歧視，對於女同志就係忽視。係啊，直情係漠視啊，當你哋唔存在啊，都係另外一種咧好重要嘅、好嚴重嘅所謂歧視啊。係，所以我就係透過去翻閱翻即係女同志嘅刊物咧，其實我會即係好似頭先咁講，無論巴我哋會見到一種比較建立一個社群嘅呢個意識，其實都喺一啲刊物度會見到咯，係。因為譬如女同志，我就係覺得呢個好有趣嘅分別就係，因為我睇過十分一回嘅一啲會訊，即係佢基嘅成員佢哋會搞啲咩活動，然後 lesbian 嘅成員又搞咩活動。其實我冇辦法唔同意頭先 Coco 講嘅，就真係。機咧真係食色性也嘅，嗰啲名好勁淫亂，嗰啲 OK 名咁樣咩唔知咩食蕉啊，跟住又即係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就係大開眼界咁樣啦，就係。但係 lesbian 咧就比較身心靈嘅，真係。身心靈啊，讀書會。讀書會係啦，即係然後又係會講到比較多關係嘅問題咯，又係。同埋就好多時候我會見到啲會訊咧，佢哋係有一個column 咧，雖然其實男同志嘅雜誌或者會訊咧，佢哋都有一個徵友欄，女同志都有嘅，但係個文化又係好唔一樣。因為我其實都有因為呢個計劃有機會接觸到就係男同志嘅好出名嘅色情雜誌就係紅風啦，係。跟住我就即係去到睇逐格咁樣喺度睇翻。你要被逼咁樣研究紅風啊？其實我係都係幾殘忍嘅一件事。我本身係中意機構場嘅，咁所以我係研究好多機構場嘅，因為我睇咗好開心咁樣啦，係。咁然後即係但係真係好現實。然後我覺得係喺未有 Grindr 年代咧。基已經係好識得玩呢個 tag 即係 label 啊，佢哋嗰時係紅風係有一個正方形格仔啦，係 stand for 唔同，譬如你係比較身形 masculine 嘅，比較 femme 啲嘅，唔同嘅咁樣嘅都係代表住你嘅某一個 label 啦，係，跟住就叫佢哋剪嗰啲正方形，然後貼落去嗰個格度，然後咧你就即係總之你寫你自己嘅要求同埋你自己係點樣啦，咁就寄過去，下次咧就會登翻你邊符合邊幾個格。
同埋下面就有一段你嘅 description。係啊，我冇玩過添，好似幾好玩咁樣。Exactly，係啊，只不過係一個 analog 剪貼嘅做法，係啦，係啦，我哋要對比翻就係 lesbian 又係點嘅咧？我見到 lesbian 係首先佢哋已經好多時候就係會印翻佢手寫嘅嗰封信出嚟，就可能或者係徵友，即係佢好多時候就係講翻佢自己，當然都係講翻佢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啦，係。咁但係你會甚至佢就係又有啲貼紙啊，跟住又會自己嗰啲 calligraphy 啊，有啲設計啊，又咁同埋又唔會好似頭先咁樣咁 straightforward，就係我係咩 label 你咩 label 咁樣貼咁樣，即係完全另一個玩法，文青啲。係啦，同埋好多時候即係當時好興筆友呢樣嘢㗎嘛，咁 lesbian 就係好多時候佢哋又會喺嗰啲徵友欄度有啲對話啊咁樣咧，即係你又唔知寫俾邊個嘅，但係好似佢哋傾咗好耐喎喺呢個徵友欄度。即係呢樣嘢又好似我去紅峯係冇見過嘅，係唔係你哋呢個唔係淨係 lesbian 啊，女人都係中意 communicate 傾偈多啲嘅，係傾唔停嘅。我哋就講少陣啦，你幅相嚟先啦，你想係咯，係你見到好似有好多唔同嘅變化，但係 at the same time 你又覺得只不過係嗰個 technology 唔同咗啦。但係其實大家即係去揾嗰個方法，點樣去揾翻自己嘅社群咧？其實都係同樣一種嘅點講面向同埋同樣一種嘅心態嚟嘅。係，同埋我都想呢度可以分享多少少，就係我哋透過頭先講，無論刊物啦，定係真係具體啲蒲點嘅場所啦，我哋其實有進一步再去同唔同嘅受訪，即係我哋自己團隊都有再傾一樣嘢，就係 lesbian 嘅 labeling culture 咯。係，其實即係對比翻以前年代嘅 labeling culture， 發現有啲嘢好似你咁講，有啲嘢變咗，但係同時有啲嘢都好似不變。譬如就係我哋透過訪問啲前輩啦，就係有啲人就係話，當年咧，因為 lesbian 我唔知大家應該你哋兩位都係行家咁樣啦，應該聽過就係我哋係行家，係即係而家嘅 lesbian 係會大概有主流嘅就係TB 啦、TBG 啦、Pure、Low Label 呢四樣嘢啦，係咁。但係以前個年代，原來 Pure 咧，聽講個受訪者講係好似獨角獸嘅存在，係即係 Pure 呢個好似係個罕有物種，係從來都淨係聽聞過冇見過嘅係。而如果我哋見即係如果係兩個女仔都係長頭髮嘅，即係比較中性嘅 PP 戀啦，我哋會叫。哇！簡直係呢個圈咧聞所未聞嘅事啊，係唔係？就算你講 pure 呢個 terms 咧，其實都唔係喺90年代係冇出現過添啊！即係我覺得可能係由台灣傳過嚟啦，係啦，台灣傳過嚟啦。嗰陣時嗰個世界 lesbian 嘅世界，即係得 TB 同 TBG 嘅咋，冇噶啦，係唔會有第三樣嘢出現㗎。係啊，即係等於嗰陣時，如果你講 bisexual 咧，大家都覺得係異類嚟嘅。就算喺同志社群裏面，都係覺得啊，你唔拜得晒係嘛？即係你唔好呃自己啦，嗰啲咁樣噶嘛。但係去到今時今日個 identity 又好唔同。而家個個年青人，你問啲 Gen Z，個個首先唔係認基認 lesbian， 話自己 non-binary 先，即係對於自己性別身份咧，其實又好唔同咗。其實咁所以睇翻嗰個 identity politics 嘅轉變咧，已經係好有趣嘅一件事嚟。係，同埋另一個都係當時係好罕有現象，就係所謂叫 BB 戀，就係 TB 同 TB 嘅拍拖係當時係不被呢個不道德㗎，你哋群嘅勢力。咁同兩個男人搞基有咩分別咧？咁樣係咪？你同我哋嘅受訪者講嘅説話一模一樣啊！即係真係會喺個社群裏邊係會俾人笑啦，俾人不理解啦，係，所以係會見到就頭先你咁講，就係真係得其實幾異元嘅當時個社群係，所以都見到係而家真係。時代真係好大嘅變化咯，係。係，同埋尤其是我哋真係一個即係 subculture 嚟㗎嘛，即係同志文化嘅起源都有 subculture。咁啊，冇人幫我哋，即係我哋一出世就發覺呢個社會唔係我哋為我哋設計啦，而係我哋用嘅我哋嘅一套語言，我哋嘅 jargon 其實都係自己慢慢去 build up 咯。喺個過程裡面，當然係會有盲點啦。我哋都係來自一個充滿即係歧視，即係我哋都喺直人嘅世界裡面成長過嚟㗎嘛。咁我哋本身都應該有多啲 bias，有多啲 discrimination。咁所以喺嗰個 develop 過程裡面咧，睇住我哋點樣慢慢修正啊，隨時代有唔同啊，有唔同嘅睇法。有陣時調翻轉頭，我哋啲咁嘅OC food 咧，都要學下啲 Gen Z 年輕一代啊，佢哋真係而家睇自己、睇世界同埋睇 gender， 真係另外一件事嚟㗎喎。即係有陣時諗下，係咪我哋都要學下點樣去甩掉我哋一啲舊有嘅包袱咁咯？係，即係不過呢度都要講一下，即係因為講到去呢啲 identity 嘅嘢啦，係呢個可能都係我哋成個計劃可能有少少局限或者遺憾，就係因為其實我哋個名叫 LGBT， 但係好遺憾嘅咧 B 同 T 咧係稍為隱形嘅向呢一個
我哋真係成個歷史，我哋係真係有嘗試揾過 B 咁，其實即係好似你咁講，好多時候佢都係引申咗響gay 或者 lesbian 嘅社群或者係直人嘅社群裏邊啦，係。咁T 都明白嘅，諗下90年代對於 transgender 嘅討論零啊，係嘛？真係零啊！邊有人講 transgender？ 即係同志社群都唔會講啊！係嘛？咁所以難怪嘅。咁我亦都即係覺得唔係排佢 transgender 即係於門外，而係話如果我哋個 framework 真係90年代嘅時候咧，我哋只可以講翻嗰段嘅歷史。同埋不過都有就係有頭先又有一個 Les bar 老闆，佢都有分享翻，就係其實佢嘅 bar 裏邊佢係 well 即係當時都有一啲 transgender，不過佢當時係比較係似 CD，即係 cross dresser，未真係 under 個 transition 嘅朋友啦。同埋可能好多嗰個年代嘅 cross dresser 都係直人添，係好多都係結咗婚，係啊，獨行俠。因為我哋今個計劃其實好強調，就好想揾到一個社群，無論 gay as 一個社群啦，定係 les as 一個社群，即係當然 LGBT 有個大社群啦。但係唔同社群底下，佢嘅 culture 係點？但係 transgender 好難揾到，係因為即係嗰個老闆都有話，因為佢哋好多時候都係獨行俠咁樣出現喺唔同嘅酒吧裏邊，而佢哋好多時候都係不被成個社會，就算係社群內部，都係不被接納，所以佢哋係好遮遮掩掩，即係好難好想像今日我會介紹一個 friend， 即係今日我哋話我有個 friend 係 trans 咁樣係幾好平常嘅事咯。但係嗰個年代你如果話你有一個 trans 嘅 friend 嘅，其實係一件好大嘅事咯。係啊，即係等於我哋就算早年電台版嘅自己人咧，即係我哋第一位訪問嘅應該係 Joanne 啦，就係 trans woman 啦。但係跟住我哋發覺我哋都做咗好幾輯嘅，有幾年時間咧，我哋每一次講 trans woman 都係 Joanne 嘅啫。佢想我哋好多次，因為我哋真係揾唔到另外一個 OK， 咁但係同近年梗係唔同啦，我哋已經揾到好多啦，亦都有年青嘅即係跨性別組織 Quarks 咁樣啦。我哋啱幾個禮拜前就訪問咗一位盲人嘅跨女嘅，係啊，即係嗰個 visibility 係一年咁樣轉咯，即係真係要個世道開放咗，我哋同志社群亦都應該要俾多啲支持佢哋，咁然後即係讓佢哋真係可以，我哋唔係道聽途說啊，而係佢哋自己親身第一身聲去講自己嘅故事。係啊，即係所以希望就係即係雖然今次呢個計劃係集中向90年代啦，咁但係我哋都其實想折射翻今日嘅香港成個社群嘅發展係點咯。係咯。再過多10年8載，大家已經覺得千禧年代係好遙遠嘅事啦，係時候就要講千禧年代嘅同志文化。又要做多個歷史計劃啦，所以就係我哋要退㗎啦，讓即係嗰啲其他人做㗎啦。到我哋到你哋啦，跟住就到你哋。嗱，今日捉住阿 Connie 啦，同埋阿麥子啦，就係講嚟緊咧，就係呢一個10月18號，就係去到呢個11月2號，地點喺邊度啊？地點咧係深水埗一個私人嘅 art space。OK， 咁就係有呢個今夜星光燦爛啦，就係香港90年代同志文化展嘅，希望大家千祈唔好錯過。今日就係第一日啦 ，OK。嗱，請完麥子啦，佢就係負責呢個女子組啦，跟住翻嚟咧，聽完一節 Gay News 咧，輪到男子組咯喎，咁啊真係可以講下90年代嘅獵食文化啦。睇下佢有冇食啦。佢都未出世，睇佢幾後生。OK， 轉頭我哋到男子組。日理萬機 Time for your Gaily News。而家由小熊 Simon 為你報道一節 Gaily News。喺美國，最高法院近期開庭聆訊一單牽涉性傾向議題嘅案件。科羅拉多州一條法律禁止執業心理輔導師對未成年人進行轉化治療，亦即係企圖改變性傾向或者性別認同嘅輔導。呢一單案叫做 Chiles vs Salazar， 由科羅拉多州嘅輔導師 Kaylee Chiles 提出訴訟。佢主張該州嘅法律違反佢嘅第一修正案言論自由權。Chiles 辯稱佢做嘅係信仰為指引嘅輔導對話，唔係醫療手術、藥物治療，禁止佢向有需要主動尋求嘅年輕人提供呢一類談話，係對言論嘅審查同限制。州政府方面，科羅拉多州代理律師就反駁，話呢一條法例係規管執業心理師嘅專業行為，而唔係純粹審查言論。亦都指出轉化療法喺醫學界被廣泛視為具潛在危害、缺乏科學根據嘅做法。喺法庭質詢期間，有幾位保守派嘅法官對科羅拉多州嘅立法態度持懷疑態度，佢哋質疑州政府可唔可以憑觀點差別去禁講某一類嘅輔導。
特別係首席大法官羅柏茨就提醒話，就算係治療行為，唔代表就可以完全剝奪言論保護。但係另一方面，支持該法律嘅法官同民眾就擔憂，如果最高法院判州政府冇權禁止呢一類輔導，可能會倒退過去嘅進展，令到部分弱勢嘅青少年受到更加大嘅傷害。呢一單案對全美好多州有類似法律嘅影響非常重大。如果最高法院最後判該法律違憲，可能令到更加多州禁止轉化治療嘅法規受到挑戰。喺香港，有評論認為社會近年多咗關注性小眾權益。法國駐港澳領事館下個月舉辦思想之夜研討會，邀請法國同香港學者、民間團體透過討論探討嘅方式，以表達對 LGBTQ 群體嘅關懷。總領事杜麗緹就話：有空間辯論好重要，所以活動會向公眾開放，亦都希望介紹法國嘅經驗。杜麗緹話：法國由1999年引入民事結合，到2013年立法通過同性婚姻，當時都有唔少爭辯。到而家回望，佢話法國大部分人認為立法冇太大嘅問題，對社會同埋家庭冇影響。根據法國同埋歐洲嘅經驗，反而認為立法有助促進對唔同性取向人士嘅尊重同和諧共處。佢又話，歐洲各國唔止一種立法嘅方式，最緊要係繼續有辯論嘅空間。包括法國在內，多個外國駐港領事館早前都有支持香港同志影展，而喺法國地位僅次於康城影展嘅克萊蒙費朗國際短片節，亦都有多部作品喺香港上映。唔少電影都刻畫咗性小眾現實嘅處境。杜麗緹話自己對港產片從今以後印象深刻，覺得好感人，表達到香港冇正式承認同性伴侶框架下嘅困境。立法會先前否決咗同性伴侶關係登記條例草案。杜麗緹話明白香港社會喺呢一個議題有好多嘅辯論，而香港國際社群亦都一直留意同性伴侶爭取權益嘅消息。佢話如果立到法，對香港法治同吸引人才都一定係正面嘅訊息。呢一節嘅 Gaily News 報道完畢。歡迎大家收睇自己人2.0，想我哋長做長有嘅話，記得訂閱我哋嘅 Patreon 睇加料彩蛋啊！另外喺串流期間，其實你仲可以支持我哋嘅 Super Chat 同埋 Emoji， 咁我哋就可以長做長有噶啦！多謝支持，多謝換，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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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開衣櫃，開門見山，直路相逢，亂家老宅。自己人。Hello， 大家又翻嚟自己人啊！今晚我哋咧有好多嘉賓啊！咁頭先我哋咧就有同阿 Connie 傾咗偈啦，咁頭先亦都同麥子傾咗偈啦。咁但係咧頭先就講女仔嘅嘢多啲。咁我哋咧就為咗今次嘅展覽，即係今日星光燦爛咧，亦都揾埋男子組嘅即係負責嘅同事上嚟啦。佢就係 Gary 啦 ，Hello， 歡迎嚟到自己人啊！哇，你好後生喎，你90年代出世未先？你應該未啦。我真係出咗世。你真係90後㗎？我真係90後。得好啊！9幾啊？我97。哦，28，我而家今年28。哦，97年回歸幾耐？你就喺度幾耐係嘛 ？OK， 係啊，回歸之後㗎。嗱，麥子都年青嘅，咁但係真係去到男子組啦。我哋入下戲肉先啦，因為其實真係比即係女同志文化一定係聲色犬馬好多啦。即係你未即係策劃今次呢個展覽之前咧，你對於90年代同志嘅聲色犬馬嘅文化有幾多認識咧？其實真係道聽途說，係都係道聽途說啦。然後都係同啲前輩傾偈嘅時候會先知道有啲咁樣嘅地方，例如玉德祠啦。然後上次同Coco 傾偈嘅時候有個 Turks 嘅 fitness 啦。其實呢啲都係之前我未聽過嘅嘢嚟㗎。呢啲就真係我哋嘅歷史。我哋有個 Tom Turks 啊，而家未有嗰啲 gym 林立之前，我喺嗰度識第一個男朋友㗎。係啊，Tom Turks 真係好勁，個 steam room 好
好直接同你講，真係好 steamy 嘅 steam room。因為嗰陣時即係 gym 唔係成行成市啊嘛，咁所以咧即係其實咧嗰陣時有 Tom Turks 咧，其實個會費都貴嘅，其實都係要幾 elite 嘅人。唯一識男人呢個冇所謂，係啦，食少兩餐都要去 Tom Turks， 同埋要減肥咁嘛，梗係啦，係啦。咁所以即係香港嘅即係男同志嘅性空間咁少嘅時候咧，即係有啲咩地方最多男人咧？即係上公廁就係 gym 噶啦嘛，係咪先？咁所以好難怪。嗱，頭先你提到玉德祠，我見到你今次展覽裏面，因為頭先我哋都即係閃過即係玉德祠嘅相啦。玉德祠要介紹啦，係嘛？哦，係嘅。我就負責喺個計劃入邊就做 social media post 啦，然後都做過少少訪問，即係例如 Sona 嘅老闆啦，然後一啲80-90年代活躍嘅一啲基 like community 嘅人啦，咁講開玉德祠，咁其實我自己都未去過，都係睇相去 get 個 impression。但係每次同即係呢啲受訪者傾偈，佢哋都好 excited 嘅，因為件事係入到去就酒池肉林嘅，佢哋形容係嘛？嗱，我都可以講一講，我未去過玉德祠嘅歷史，我知喺邊。嗱，我都真係即係就算幾老都老唔過玉德祠啦。我話真係其實冇蒲嘅，但係因為咧我聽到係咪2006年關閉嘅，好似係咁上緊。即係千禧初咁樣，我係聽到佢關閉，然後跟住，哇！我搞咗機咁耐，唔係冇去過玉德祠啊嘛，就係佢關閉嗰年之前，我真係去咯。咁然後跟住我入到去嘅時候，哇！真係名不虛傳啦，佢真係有個祠噶嘛。我望一望個祠，佢下面有青苔嘅。吓？冇得睇啦！冇天理啊！發生乜嘢事啊？冇掹亂我啲頭髮先，唔使驚，即刻登入我哋嘅 Patreon，成為我哋嘅付費會員，咁就隨時隨地都可以收睇我哋嘅完整節目啦。課金應援，支持我們，多謝晒！自己人。